好濕啊，好濕啊，好潮濕啊！根據天文台天氣預報，未來幾天相對濕度會提高上升，天氣會相當潮濕。潮濕會令到好多人都十分困憂，而濕重啊，全身都無力，大便又爛，容易令到人覺得好疲倦。如果有風濕及關節痛嘅人，更加苦不堪言。咁就要煲翻一啲去濕湯嚟飲啦。小心啊！買咗個粉葛啦，細細嚿。阿妹，呢個13蚊啊？係13幾多錢㗎？16。哇，好抵啊！嗱，記得喺度買啊！嗱，佢好好人啊，其實唔會幫你批㗎，不過我熟咋嚇。批係咪加20蚊啊？唔使，係你咋？我知道，我買個細細地啊！我一陣間諗住煲土茯苓啊。好，買嚿土茯苓，哇，嚿都咁大嚿嘅。以前呢啲土茯苓細細嚿嘅，而家呢啲拿起手都成半斤重。啊，呢嚿細喎，睇下先嚇。呢嚿都 OK。哇，好啦，買呢一嚿啦。阿妹，點買啊？48蚊。哇，48蚊嘅土茯苓啊嘛。好啊，買一嚿啦。28，好，麻煩你幫我批埋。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如果大家都有以上嘅症狀咧，咁就啱晒啦。因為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煲一個藥膳調理嘅湯水，就係粉葛土茯苓赤小豆扁豆豬骨湯。嗱，大家都見到我頭先去買咗嚿粉葛啦，16蚊一斤，呢度13蚊。其實粉葛咧生津止渴啊、利水去濕啊、清熱除毒同埋養陰生津嘅。咁我就去買咗呢個土茯苓。土茯苓啊，大家都知道啦，係解毒除濕、通利關節嘅。咩叫做通利關節啦？有好多時咧，即係去小便咧唔係好暢順咧，咁咪令到啲關節痛啊，所以土茯苓就好啦。喂，我買咗一嚿都要28蚊，48蚊一斤啊，唔使咁多嘅。咁呢個粉葛1斤，咁就用半斤嘅土茯苓得啦。哇，你睇佢刨得幾差，今時今日唔同晒啦，同埋今時今日啲土茯苓咧牛咁大碌嘅。以前我煲嗰個土茯苓嗰條片咧，嗰啲土茯苓好細碌嘅，我都攞一半要嚟就咁煲水飲啦。嗱，大家睇翻呢條片啊，好好嘅，我當水飲就得啦嚇。咁另外咧就好簡單啦，赤小豆扁豆，赤小豆扁豆咧個功效就好好啦。嗱，譬如呢啲赤小豆係紅色嗰啲喎，嗱，赤小豆咧就可以利水除濕啊、和血排膿同埋消腫解毒嘅。咁扁豆大家都應該知道啦，係去水嘅作用同埋健脾化濕嘅。咁我又買咗呢啲急凍嘅飛牌啊，16蚊磅，呢度17蚊。我頭先已經飛咗水㗎啦。喂，加條紅蘿蔔落去就甜啲啦，加2粒蜜棗落去就得啦。好啦，嗱，好簡單。赤小豆扁豆咧，翻嚟最好就浸下佢先，因為浸佢大約啦30分鐘左右咧，咁佢煲出嚟個湯咧就易煲啲咯。咁另外啦，嗱，譬如呢啲過污糟嘅土茯苓咧，我哋要將佢浸一浸嘅。嗱，咁樣浸一浸水先。嗱，呢啲土茯苓咧，哇喂咧，真係要呢個就要反而洗乾淨啲啦嚇，沖佢幾次水。好啦，一揸佢上嚟，擺過嚟，係啦 ，OK 啦。另外，赤小豆扁豆差唔多啦，最好就浸半個鐘頭以上，咁啊易煲啲啦。嗱，咁啊洗佢啦。大約連埋料都要起碼都有4升水先得㗎。嗱，好啦，唔好將個水擺得咁滿啊嚇，因為會滾瀉㗎。好，拎過嚟煲啦。首先就將佢大火煲滾先。個湯滾起咗嘅咧，我哋要開翻個細火啦嚇，係啦，呢個細火係得啦。咁樣咧就煲佢1個鐘頭。嗱，1個鐘頭之後咧就千祈唔好打開蓋，
要冚住佢焗嘅，因為有豆同埋葛嘅關係咧，要焗佢1個鐘頭以上，嗰啲湯先出味㗎。你要記住呢個係重點嚟嘅。嗱，個湯咧已經煲咗1個鐘頭，焗都焗咗係個幾鐘頭啦。嗱，而家啲人翻嚟啦，打翻住個火，係啦，煲滾就飲得啦。嗱，滾起就可以攞過嚟飲湯啦。可以攞過嚟滗咗先啦，攞過嚟啊，攞過嚟。嚟啦嚟啦，哇，犀利啦！粉葛土茯苓赤小豆扁豆，嗱，煲1個鐘，焗1個鐘頭以上就係有咁嘅顏色㗎啦，你睇唔睇到？哇，好企理㗎！有時咧煲湯咧唔使話太多料㗎，我只係有一個紅蘿蔔、土茯苓、赤小豆扁豆，落咗一磅啊呢啲咁嘅飛牌落去啫嘛。OK 啦，嗱，等我滗咗過嚟依邊先啦，滗咗過嚟依邊再同大家講啦。好啦，滗好啦，哇，都幾好喎，幾靚喎，喂，仲有大把湯啊！嗱，咁樣煲1個鐘頭，焗1個鐘頭以上咧就冇得頂啦，因為咧有葛同埋豆嘅關係咧，焗先係最重要嘅。嗱，呢一個土茯苓粉葛湯咧，真係除咗去濕之後咧，就去濕熱嘅。頭先片頭講咗，如果大家有呢啲咁嘅症狀咧，記得煲呢啲湯啊，好簡單。如果你要煲素湯嘅，你就唔好落肉咯，落炸呢個腰果落去就得啦。嗱，咁我頭先嗰個土茯苓咪攞一半咧，就煲咗呢個就咁土茯苓水啦。喂，呢個濕疹救星嚟㗎，我有條片啊，記得睇翻啊。嗱，好正㗎。嗱，譬如你飲完依壺之後咧，你跟住可以再俾水落去再煲嘅，即係要話俾大家聽，可以飲幾次當水飲就得啦。嗱，幾多湯？一啲都唔肥膩㗎，你睇唔睇到個湯？嗱，好企理嘅。嗱，粉葛土茯苓呢個有去過作用嘅。其實如果你話唔會複雜得滯啊，因為有好多朋友煲湯好多料嘅，你就咁粉葛煲土茯苓咧，都係好去濕毒㗎。你可以上網睇翻啲資料啊。呢個湯包你飲㗎啦。嗱，希望大家都有機會試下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粉葛土茯苓呢個去濕熱湯啦嚇，係好正㗎。多謝晒啦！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多謝大家訂閱，越煮越好。天文台話未來幾日有霧、有雨、又濕，咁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出現咗一啲濕熱嘅症狀，特別容易攰嘅，同時咧就好容易水腫嘅，令到我哋脾胃失調，濕氣聚於關節，有機會引發關節嘅痛楚。咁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味又有益易煲嘅去濕湯啦。媽咪買木瓜煲湯啊，5蚊斤啫。買一個呢啲木瓜先。OK， 我買個木瓜先。喂，買條新鮮淮山煲湯啦嘛，幾靚喎，16蚊 OK 喎。買條 OK 喎，呢條都幾靚。有泥有毛呢啲就靚啲咯，有啲冇晒毛嗰啲就唔好。